俊傑粵巴士。歡迎大家嚟到903格啊！我係方俊傑啊，我係粵巴士。粵巴士咁呢個禮拜就有一套我哋一向都追捧嘅劇集，咁就上咗新一季嘅架啦。咁啊，理論上啊就係最後一季啦，終極一季，講緊嘅就係呢個黑袍糾察隊啦 The Boys 啦嘅第5季啦。咁當然啦，按照即係而家嘅即係拍劇啊、拍電影啊嗰個咁樣嘅傳統啊，就係你終極一季都好唔緊要嘅，因為咧你會衍生咗外傳啦、前傳啦嚇，咁啊一個宇宙嚟噶嘛，即係梁家輝都會變翻做劉俊謙噶嘛，可以即係而家係咁樣玩噶啦嘛，只要你成功創造咗一個品牌出嚟之後 IP 係啦，咁所以呢一套 The Boys 我哋睇到第5季嚇。睇完之後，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呢套劇嘅，我諗唔需要太難過嘅，因為轉個頭咧就應該就會有翻好多前傳外傳出現噶啦。咁其實佢都鋪晒路噶啦，已經咁所以我哋就好好 enjoy 呢個第5季啦。咁啊，我衰嘅，未睇第5季之前咧，我就好有誠意咁樣咧，就真係睇咗啲即係嗰啲主創團隊啊，嗰啲 interview 啊，咁啊唔覺意睇到一篇咧，就好有感慨嘅，就係嗰個團隊嘅成員啦就喺度話，喂，其他嗰啲即係英雄系列啊，全部都揾笨嘅，為咗做生意即係嗰啲主角咧，永遠都打不死嘅咁啊，喂，明明講緊係嗰啲咩世界大戰啊，影響緊全個宇宙嘅生死存亡，啲人唔死嘅，咁邊有說服力啊？咁樣，咁佢就即係再強調自己就係話今季咧。就即係冇手起刀落嘅，唔會留情嘅，邊個都會死。跟住我心諗，哇！你都幾取巧嘅，真係。即係你去到第5季，你話終極一季，你先至同人哋講話個角色都可以領便當。咁你試下回想翻頭嗰幾季，佢個設定就係有一班其實冇乜超能力嘅人去對抗一個咧。對眼望一望你咧，已經可以射穿牆嘅超人。喂，你打咗4季啊，嗰班冇超能力嘅普通人都仲喺度，你真係同人哋次次都可以全身而退嘅，真係。你竟然喺度詬病緊其他嘅競爭對手即係嗰啲主角打不死，我都覺得哇，都幾即係如果用咗衰啲形容詞，我覺得都幾無恥嘅喎呢個咁樣嘅訪問。咁好啦，但係對我嚟講影響最大咧就係。正因為睇咗呢個訪問咧，咁就慘啦！你就知道咧，你都預期咗啦呢一季咧一定係哇集集都有啲即係已經累積咗好多感情嘅人物嘅角色會死亡㗎啦，睇佢點死嘅啫。咁嗱，以下有少少劇透嘅。咁第一季結果咧就真係有一個即係已經由第一季第一集開始到而家都出現嘅一個叫做 A Train 呢個超能力者咧。就領便當，咁理論上其實佢鋪排得好好嘅，因為佢一開始呢一套劇嘅開局咧就係講佢即係佢跑得好快嘅，但係佢漠視咗其他小市民嘅安危咧，就撞死咗一個無辜嘅女人跟住先帶起咗成個故事噶嘛。咁好啦，佢經過咗咁多季嘅演變之後咧，就有少少即係改過自身啦。咁嚟到呢一季嘅第一集。佢死亡嘅過程咧就係 OK， 佢都係繼續奔跑啦。咁但係因為想避開一個無辜嘅路人咁所以就令到自己即係避唔開即係追捕佢嗰個即係護國超人嘅即係魔掌咁先算。咁其實有晒首尾呼應，亦都好感動睇得出呢個人物嘅角色變化，諸如此類。哇！撞鬼啦！因為我真係太有心理準備啦。我一啲被感動都冇，我就係覺得預咗啦，估到啦。跟住我就發現，其實我哋真係唔應該睇劇或者睇戲之前做太多功課，好大影響嘅根本就係啊。嗱，我就好彩啦，我就冇做任何功課，我完全冇睇過頭先你所講到嘅訪問，所以我睇第一集嘅時候咧，我都有少少詫異㗎，但我亦都明白點解佢安排喺第一集已經要出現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即係悲劇事件，
因為佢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唔係話全部將全部集數放晒上去嘅，佢係先擺頭2集上去，佢先喺第一集咧已經擺咗咁樣嘅高潮喺度，咁係的確係有一個好勁嘅戲劇作用嘅。我睇到嗰下我都係嗱，雖然啦，因為即係我又唔會話覺得哇，突然間覺得好悲劇啊咩，我又冇嘅，但係我都覺得哎呀咁就走咗啦。我預期佢會，因為你好難得見到一個鋪咗咁多季，佢喺裏邊咧唯一一個係有一個有成長嘅一個 superhero。佢最初係一個咧，即係都漠視身邊所有人，佢純粹覺得我自己我跑得最快，一定係最勁嗰個人嚟噶啦。佢終於由一個咁多集裏邊咧，慢慢見到佢改變，去到今集一個好大嘅改變。佢終於咧明白過去自己所有嘅做嘅嘢好多時都係錯誤嘅。佢唔應該去追逐嗰啲名利啊，唔應該幫間大企業去做一個，即係用佢 superhero 身份去做一個員工。佢終於明白咗自己真正嘅身份、真正嘅意義係做啲乜嘢。但係第一集就咁快就去咗啦。我又覺得會唔會即係鋪多幾集先俾佢死，會個效果會勁啲咧？咁但係我又覺得咩？佢而家擺一開頭死咗，的確又令到好多人會即刻想追之後嗰啲即係集數。因為如果既然第一集佢已經能夠將一個咁重要嘅角色將佢即係置諸死地，咁你之後哇，你真係好難講。之後有邊個會繼續咁樣去即係 keep 住去領便當啊？咁你會的確又令到個追劇個感覺係會加重好多嘅。因為你問我嘅話咧，其實每一季我都中意嘅，有啲集數我甚至會翻睇嘅。但係如果真係講嘅話咧，上一季第4季咧，我係覺得感覺上係差咗啲嘅。佢唔知成個感覺，唔知係咪因為佢又未去到最後尾，佢係要鋪一啲嘢。上一季咧係有少少拖拉，個感覺唔夠咁暢快咁樣嘅係。雖然佢個 concept 依然係做得好好各方面，咁去到今集我又覺得因為都最後一季啦，即係名義上嘅最後一季，咁佢一定係咩㗎啦？將個劇力啊一定會一開始推到最高㗎啦。咁呢個又無可厚非嘅。咁的確個感覺上又好睇過之前最後一季嘅。咁同埋我覺得呢個 A Train 之死呢件事都帶動咗，我覺得係第5季一個特點啊！我自己覺得上一季即係第4季，我同意嘅，即係比較即係低潮期嘅，甚至乎我會覺得係拖泥帶水添。最主要原因就係佢都仲係好迷信咧，一啲好天馬行空啊，好勁嘅一啲場面啊，咁呢個我哋睇 The Boys 咁耐都明㗎啦，即係佢每一季總會有一個大場面係令到你睇到哇目定口呆嘅，即係咁都拍得出啊，咁都俾你諗到啊，咁樣嘅狀態。咁但係你第一季你譬如第一季提供咗一個9成功力嘅出嚟，第二季9成半，第三季10成咧，即係已經去到一個頂點啦，即係冇辦法你再可以令到人哋睇到嘩然㗎啦。去到第4季咁上下，但係你都仲係相信呢樣嘢，咁啊變成咗即係守舊㗎咯喎，咁所以我覺得第4季最大問題就係佢好刻意仲係想做呢啲咁樣嘅場面，無論喺血腥程度又好，或者喺嗰啲即係地當色情啦嘅程度都好，都想再提升。但係你點樣提升都好，你都冇辦法再提供嗰種新鮮感啦。咁但係你又影響咗嗰啲角色嘅發展啊，咁所以變咗第4季，我會覺得係你冇辦法滿足到大家嘅一啲期望。去到今季，我覺得 A Train 之死咧，就係顯示咗一樣嘢咧，佢有少少回復翻最基本嘅。佢亦都知道究竟呢一套劇累積咗咁多年嘅一啲感情啦，喺觀眾層面上邊，邊啲嘢先係緊要咧？其實我覺得去到呢一季咧，真係畫面唔會再有啲咩太大嘅追求㗎啦，反而係所有角色你點樣幫佢鋪到一個好好嘅交代，呢個係好緊要嘅。咁 so far 而家暫時上咗第3集啦，睇咗3集，我覺得 OK 喎，即係每一個角色嘅發展，你都會見到有啲即係開始有啲變化，或者有啲你預期唔到嘅一啲事情會發生，例如一啲即係感情本來好好嘅一啲 couple，咁經歷咗咁多苦難之後，你以為打風都打唔甩咁原來唔係，可能只不過係一啲理念上、一啲價值觀上邊少少嘅分別啫，但係可能已經係可以足夠令到一段即係經歷過生死與共嘅關係都好出現裂縫嘅。其實我覺得寫得幾現實嘅咁當然。大家最想睇，梗係想睇呢個Homelander 嘅發展啦即係而家呢個
喧賓奪主咗噶啦嘛，套劇明明叫 The Boys，但係好明顯就係呢個先至係變咗主角噶啦嘛，係咪？咁啊都係正㗎，因為即係佢寫到佢一個已經權傾全世界全宇宙噶啦嚇，即係連美國總統都要俾佢任意差遣嘅狀態啦，但係佢都仲喺度。即係內心裏邊其實仲有好多空虛啊，好多嘢要填充唔到嘅。Even 係去到一個地步係，佢一方面又想利用自己即係嗰啲有血緣關係嘅親屬啦，你算，但係同一時間佢又會真係因為呢啲咁樣嘅親屬離開咗自己咧，又會真係哀傷，真係哀傷。呢一個角色嘅描寫真係，我覺得真係足夠令到佢可以延伸落去嘅，真心即係。我唔知佢最後呢一季點樣收科啦嚇，但係真係其實真係描寫得幾好，即係呢一個淨係純粹計呢一個角色嘅嗰種複雜性。咁所以幾期待嘅一樣嘢就係我希望佢之後真係主力關注翻啲咁，因為佢其實好多人物存在咗喺度，係嚇。咁我希望佢真係 focus 翻喺啲人物上邊啦，因為呢個落咗一個死胡同㗎。我哋永遠都係覺得去到最後一季喎，最後一集喎，仲唔係應該整個超級誇張嘅高潮，係嘛？即係呢個理所當然，大家理解就係即係等於我哋睇呢個史泰龍嘅電影係嘛？第一集用手槍，第二集機關槍，第三集就迫擊炮咁樣打爆個星球先夠噶嘛。咁所以我唔知佢最後究竟個取捨係究竟你放喺動態嘅，你再做一啲超級驚人嘅畫面出嚟啊，定寧願放喺啲靜態嘅，真係好好咁樣去描述呢班即係不同取態、不同立場嘅角色裏邊，究竟點樣去即係去攞一個平衡咧？我幾期待睇埋最後嗰5季，睇下佢個取態係點咯，即係幕後團隊嘅取態。係啊，頭先我都好認同你講到即係 Homelander 部分。其實講真咧，睇到咁多季，最好睇或者最吸引、最能夠帶大家追埋落去嘅，就係呢一個即係 Homelander 呢個人。我覺得呢個漫畫佢特別在咧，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原本佢係改編自漫畫噶嘛。呢個角色咧，嗱，其實佢基本上就係攞咗呢個超人 Superman 個原型攞嚟做。咁 Superman 就係一個咧完全好人，超級善良，係啦，明明係一個唔係地球人，但係都好中意地球嘅一個即係 superhero。咁 Homelander 就攞咗佢形象，佢係全世界全宇宙最勁嘅一個人，但係佢係一個完全冇道德觀念嘅一個人，佢就基本上任意妄為。咁基本上之前每一季最呢個係透現咗人嘅少少邪惡，就係咧，你明知道呢一個咁樣咁邪惡嘅人，但係你睇佢做一啲咧胡作非為嘅嘢咧，你內心其實係會不其然有一種咧唔敢同人講嘅痛快嘅。哇勁啊，正啊！你見到咁樣做嘅時候，基本上你見到每一季咧都見到呢個角色有一個變化喺度。佢開始當自己知道自己原來有個仔嘅時候，覺醒咗原來自己我係可以做個爸爸嘅，但係點知又做唔得，做得唔成功。到跟住佢有愛嘅人，但係發覺原來自己根本咧係冇辦法去愛人嘅。佢每一集不斷咧好似有啲成長，不斷有啲改變，但係有同一時間咧，因為基於佢自己對於佢嘅過去對人性佢係完全咧失望，完全唔相信人嘅。而終於去到而家呢一刻，佢去到基本上佢係一個咧全宇宙最無敵、最犀利，但係亦都係咧最孤獨、最寂寞、冇人明白佢嘅人。其實我開始亦都覺得呢個演員做得非常之好。呢個 Homelander 呢個角色，因為佢唔係純粹一個咧，我哋睇 superhero 電影傳統嗰啲超級奸角、超級壞人，佢唔係，佢真係一個咧好複雜嘅一個人啊。而我覺得從佢身上咧，你會見到人類嘅一啲好奇怪嘅一啲心理面向，甚至你從佢身上可以見到今時今日，可能你話一啲可能掌控咗一啲好勁權力嘅人，其實可能每一個都有啲 Homelander 嘅一啲影子喺度噶。我哋做出一啲好奇怪嘅一啲行為嘅時候，未必基於一啲所謂口講好大嘅理念，而只不過係可能佢純粹一個小小嘅惡作劇，佢得我有咁嘅能力，我做呢個惡作劇好似得，OK，佢冇諗過原來係變咗個咁大嘅災害出嚟噶。我覺得即係 Homelander 呢個角色，其實就算呢套劇完咗之後，其實呢個角色我覺得甚至可以值得去做一個咧研究佢嘅心理，做一個學術研究嘅。呢個人係好特別，係我未見過。我諗之前對於呢類人物描寫咧咁特別嘅人物描寫，可能對上一個可能即係我全世界嚟講啦，可能已經係丁蟹噶啦。
呢個我覺得 Homelander 佢嘅角色係一個擁有 super power 嘅丁蟹。我直頭覺得佢係反映現實啦，尤其是去到呢一季嗰個反映現實就係Homelander 上咗幾季一直都鋪緊條線，就係佢好想傳宗接代啊嘛，將自己嘅即係地位啊之類，因為佢開始年紀老邁啦嘛 ，feel 到嚇。咁好啦，咁跟住我其實上一季嘅時候，我都已經喺度諗點怕使乜怕年紀老邁㗎？今時今日你有權有勢，你醫學咁昌明，你可以不斷換器官啊之類㗎嘛。好多人據說已經喺度鑽研緊，就係如何將自己嘅壽命提升到150歲啦，係咪？長命8歲都唔夠啦嘛。咁好啦，去到呢一季真係行到呢個方向啦，去翻秦始皇咁樣啦。即係當你有權有勢嘅時候，你就追求永生㗎啦，你就要派徐福出去揾長生不老嘅藥㗎啦。咁呢個好符合現今世界啊！我哋前嗰排先至即係聽過不少，就係一啲有權有勢嘅人士如何希望可以透過呢個醫學啊，透過呢個科學啊，將自己嘅壽命無限延續落去啊嘛！真係㗎喎，其實即係當然，我哋睇對 Boys 睇咗咁多年，你好 feel 到其實佢係同咗世界現實掛鈎㗎，好多嘢都。今集都繼續有呢一樣嘢啊，傾到呢個國際局勢嘅時候咧，跟得好貼㗎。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即係今季嘅可能係主軸啦就係即係當你擁有無上權力、無上嘅地位嘅時候，其實你諗乜嘢啊？你唔係諗點樣教好自己個仔，唔係諗點樣將自己嘅皇權傳承落去，你係諗點樣將自己永續到落去。哇！呢個真係好人性，好人性。903格方俊傑粵巴士。好，嚟到第二 part 嘅903格咧，就即係北風一轉啊，由呢個超級漫畫改編嘅劇集咧，一跳咗去呢個浪漫愛情輕喜劇。係咩？本來以為係啦，本來以為係啦，本來以為佢宣傳上睇到呢個即係 Robert Pattinson 同呢個 Zendaya 做一啲咁樣嘅卿卿我我啊，咁樣嘅畫面啊，有籌備婚禮啊咁樣，我就真係一心以為估唔到愛情輕喜劇真係復甦咯即係終於都似咯，揾翻啲即係年輕嘅俊男美女，拍翻一啲我哋曾經喺呢個90年代風魔一時嘅嗰啲，即係 Tom Hanks、Matt Ryan 啊、Julia Roberts 啊嗰啲咁樣嘅浪漫愛情輕喜劇，甜蜜嘅、冧嘅。咁點知一路睇一路心諗，哇！係恐怖片嚟㗎喎，呢套驚慄片嚟㗎喎。咁講緊就係呢套叫做戲劇性婚禮啦 ，The Drama 啦。咁喂，我就結咗婚啦，我籌備個婚禮咧，其實仲2次添，搞過，即係好貼身。搞婚禮本質上係恐怖片嚟嘅，真係，即係所以其實係我蠢啫。根本睇到個故事大綱，睇到個戲名咧，即係話戲劇性婚禮，已經心裏邊應該要有個心理準備，係恐怖片，邊有可能係浪漫愛情片啦？一去到籌備婚禮就冇可能浪漫噶啦，我自己覺得。咁但係你唔同喎，你唔結婚噶嘛，不婚主義噶嘛，係咪？咁對於你嚟講，咁呢套戲劇性婚禮係咩嚟咧？咪恐怖片咯，完全極度恐怖片啊！我覺得佢特別在就係咧，佢係一套愛情片，佢都同你講緊愛情呢一樣嘢。但係咧，我覺得嗱，除咗呢套之外咧，其實 A24我哋近年睇過佢有好幾套都係同愛情有關嘅電影，例如之前有一套《此刻的我們》。再舊年有一套錢財心愛物，其實佢都係咧借愛情呢一樣嘢，一個表象愛情啦，去討論緊某一啲問題嘅。咁我又覺得去到今次呢個戲劇性婚禮咧，佢追得其實都幾對比之前嗰兩套咧係深好多嘅。因為你睇翻《此刻的我們》，佢會講嘅就係話你一個結咗婚嘅一個夫婦，就係個男方面對一個女方，個女方佢知道佢係有理想，佢有個夢想想去做，但同一時間佢有絕症，究竟你應該叫佢去醫病好啊，定係話支持佢去圓夢好咧？跟住到之後錢財心愛物，係其實講真咧，嗰套戲包裝上好好，但係討論嗰個命題咧，其實非常之老土。但係老土得嚟咧，其實嗰個係一個恆久永恆嘅嘢嚟嘅。
你好簡單嘅就係你中意一個，你愛佢，佢又愛你，但係佢對方係一個冇運行窮人嚟嘅，抑或同一個擺明有錢，但係咧佢有錢得嚟咧，佢有一個好多嘢你其實你接受唔到嘅，純粹係佢啲經濟條件符合你需要嘅一個人咧。到今次佢話俾你知就係咧結婚啦，你 suppose 你梗係同一個你好愛、你好中意佢，哇一見鍾情啊，一定要同佢一齊長相廝守，永遠一齊嘅人，點知你就喺呢個結婚前就嚟開心嘅時候啦，你見到佢或者知道咗佢原來曾經佢冇做到嘅，原來曾經佢有一個好驚天地或者其實好恐怖嘅一個念頭曾經出現過。本來差啲付諸實行噶啦，結果好彩冇。但係即使係冇啫，但係佢哋有諗過，有一個念頭出現過。咁你好難保呢個念頭會潛藏咗之後，唔知邊一日突然間爆發翻出嚟噶嘛？咁你基本上只有每一日就同一個原來咁恐怖嘅人一齊，你能唔能夠唔理，繼續同佢結婚，大無畏咁樣咧？呢套戲其實佢探討緊呢一樣嘢，我覺得呢個取向又呢個切入點係幾特別嘅，即係因為你結過2次婚啦，籌備過2次婚禮。如果假如俾你面對一個咁嘅情況，知道咗原來對方係咁樣嘅時候，你會點樣呢？我最大問題對我嚟講就係呢方面啦。我覺得呢套戲劇性婚禮本質上就係一個心理測驗嚟嘅，或者一個道德心嘅測驗嚟嘅。即係其實係 test 緊你個道德心有幾高啊！咁我自問咧就係一個道德心非常之低嘅嘅人類嚟嘅，所以就出事啦。睇呢套戲嘅時候，我就完全冇辦法代入到，一分一秒都代入唔到。嗱，個設定係咁樣嘅，一對即係感情非常之好、非常之恩愛嘅 couple， 咁就結婚啦，好浪漫啦。咁但係喺臨結婚之前就唔知做乜走咗去飲酒啦，咁飲酒都算啦，仲要傾心事咁樣，就將自己最醜惡嘅曾經做過最壞嘅事攞出嚟講。咁如果你清醒狀態之下，你就可能最多大不了都只不過可能會話，我有陣時睇下啲即係色情電影咯，係咯，都係咁最壞㗎啦，好壞最惡劣㗎啦，好曳㗎啦。咁但係好可惜就係因為飲醉咗酒咧，咁個準新娘咧就將自己曾經有念頭想進行一場校園大屠殺嘅歷史咧，就講咗出嚟俾即係全世界知道。咁好啦，去到呢一個位咧，因為佢嗰個念頭嚟嘅啫，真係雖然佢嗰個念頭都曾經有去即係練習過接近會做到，但係到最後佢都真係懸崖勒馬，冇任何事發生過，甚至乎之後係會將自己變成咗一個反槍支嘅即係一個咁樣嘅人士啦嚇。咁對於我嚟講，完全冇問題嘅，即係有邊一個人夠膽同我講話出世至今冇做過壞事啊？OK，我就當你真係冇做過壞事，冇實行過，你連諗都冇諗過，即係你仇視一個人，你冇諗過將佢碎屍萬段諗啫，即係停留喺思想層面啫，純粹滿足自己，幫自己舒緩壓力、排解情緒啫，都冇，真係玉潔冰清到咁先至算係人類，我唔相信呢樣嘢嘅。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就係你腦海裏邊曾經出現過乜嘢都好，你只要冇實踐過，其實對於我嚟講係完全冇問題。咁好啦，如果我係 Robert Pattinson 咧，我可能真係即係笑一笑，第二朝冇事發生嘅。咁但係當然我明白呢個一來可能係我道德心低啦，二來係我成長環境唔同啦嚇。因為呢套戲出現咗之後咧，其實嗰啲即係曾經被呢個校園槍擊案影響過嘅人咧，其實反應都幾大嘅，即係抗議呢個劇本去美化咗嗰啲即係槍擊案嘅兇手啊。咁所以我試下代入去 Robert Pattinson 嘅世界OK。哇！原來即係個身邊另一半曾經有咁大嘅一啲即係魔性喺度嘅所以突然之間好了解呢個人。我嘗試用呢個方法啦，就係我以為我了解身邊嘅嗰個人，但係原來我唔了解嘅，一啲都唔了解。佢有好多秘密嘅。咁你仲可唔可以繼續愛呢個人咧？定係好似戲入邊嘅發展，就係驚到一個地步，係見到自己最愛嘅另一半拎把刀仔出嚟切下生果咁上下啫，都直頭驚到係以為對方係即刻想捅自己幾刀咧。咁我嘗試代入去就係，我都覺得理解唔到，真心。即係我去到一地步就係，
你有冇辦法即係100% make sure 自己係了解另一個人，所以先同佢一齊生活或者相處啊？而對方係一少少秘密、少少私隱都冇，我唔知係咪因為我經歷過一啲即係悲慘啲嘅往事啊？我唔信啊！即係我真係好唔信係，就算自己面對自己都好啦，我覺得都有啲嘢其實你都唔了解，何況另一個即係徹徹底底另一個人啦。咁所以睇到呢套戲睇咗，我諗睇咗一大半，我都仲係有種好大嘅感覺，就係哇，好小事化大喎，即係好冇嘢，其實好冇嘢，其實你瞓醒第二朝當冇事發生都得㗎喎，咁但係結果當然啦，如果真係咁樣發展落去就，我諗20分鐘就完啦，係啦，拍唔到落去，係咁當然個問題就係個古仔就係真係接受唔到，即係將嗰個即係恐慌或者將嗰個事態發展越演變越激烈，一發不可收拾，去到最後都係失晒控咁樣啦。好啦，但係我覺得幾好笑嘅就係其中都係劇透啦，冇辦法。有一段我覺得幾特別嘅就係。咁啊 Robert Pattinson 好驚或者係即係好擔心，好焦慮、抑鬱，係好焦慮，咁就冇辦法排解到自己情緒，咁就揾咗身邊一個女同事去傾訴啦。咁傾下訴咧，就唔知點解人類就係咁噶啦。你好即係好抑鬱、好情緒好難控制嘅時候咧，自然就會有慾望嘅。係啊，唔知點解我都真係係嘛？唔知點解嘅真係，即係至少喺戲劇世界裏邊永遠都係咁嘅。你問我喺現實世界咧，我幾抑鬱都好，都唔會諗到嗰啲嘢，係啦，都唔會諗到呢樣嘢。但係喺戲劇世界永遠都係咁，可能因為佢係 Robert Pattinson 我唔係啦嚇。咁總之就係咁啊！突然之間獸性大發咁樣咧，就地正法啦。咁好啦，佢都諗。甚至乎佢有實行過添，係啊，即係嘗試實行添，都係臨埋勒馬，最後都係即係保持到呢個清白之身。咁好啦，咁但係兩件事對比起上嚟，其實佢嘅惡行啊，唔係更加嚴重，更加即係不能原諒咩？佢真係做咗某啲動作，即係如果你用翻嗰個實施呢個校園槍擊案咁先算，佢其實真係拎咗支槍出街噶咯。甚至乎指住人哋個頭㗎咯，係爭在被掹雞㗎啫，而即係準新娘反而係乜嘢都未做過，未傷害過任何一個人。好啦，咁如果係咁樣嘅情況之下，究竟應該係個男方原諒唔到個女方有惡念曾經誕生過，定係女方唔應該原諒個男方有惡念而曾經實施過一半，甚至即係冇一半都3-4成咁樣咧？咁跟住所以好啦。將呢兩件咁樣嘅事擺埋一齊之後，即係喺嗰個婚禮裏邊大爆發之後，我都幾期待想睇下點收科嘅。究竟係即係現實世界冇咯，咁個婚禮告吹，兩個人以後咪各行各路穩定一半咯？定係冇啦，原諒你啦即係我終於都明白到原來有惡念咧係好正常嘅人類本性。咁所以我就當你曾經發生嘅事冇存在過啦。所以我哋不如雖然個婚禮搞禍咗，但我哋都繼續係一對即係夫婦啦可能再搞另一個婚禮咯，大不了點樣發展落去，點樣收科好啲咧？咁佢其實係提供咗另一個方法去收科嘅。咁我覺得係，我唔講呢個方法係咩啦，但係我覺得呢個方法係一個真係一個喺唔理想、唔完美嘅狀態之下，可能係最合適嘅一個化解方法咯。當然，我覺得都係童話嚟㗎啦。呢個方法其實唔會有咁美好嘅，唔係所有嘢可以即係撳個掣就 restart 到嘅喺現實裏邊。但係至少提供咗一個嘗試咯，咁我覺得令到我本來好唔投入，或者一直都覺得真係好小事化大嘅情節，總算係有一個令到我覺得一個解脫啦。你當下即係因為個收尾收得幾好，咁令到我開始投入到落去咯，呢套戲係啊，因為呢個收尾咧，佢話翻俾你知呢套戲原來係真係一套 romantic comedy 嚟嘅，都仲算係啦。最尾一嘢俾翻個浪漫，而又覺得好似有少少都甜甜地會心微笑，覺得都係啦，只能夠咁樣去解決，亦都唔錯啊。其實係欺騙你，係啦，欺騙你嘅糖衣嚟嘅啫。再拍落去，其實都係唔係童話，都係悲劇嚟嘅。你都知道係啊，因為其實我最初又係唔知冇任何資料去情況之下啦入場，咁我以為亦都係因為嗰時睇到海報嗰啲劇照，我覺得有一套都好似俊男美女嘅一套愛情輕喜劇睇啦咁樣，跟住後尾原來知道唔係個導演
嗰位挪威導演，佢拍過以前呢最初一套叫《病上癮》，就係講一個咧女仔，佢唔知染咗病之後咧，佢一個平凡女仔，但係佢估唔到自己因為病之後咧，得到世間嘅一啲人好多嘅關注。佢覺得原來咧，我能夠得到世間嘅關注，就係因為我有病，所以佢令到自己更加要病落去，越病得越怪，越多人去理佢，係咪做一個真正嘅病態嗰度？跟住到之後佢去到呢個荷里活，咁啊拍呢個大叔夢中人啦。Nicolas Cage 講一個就係唔知點解一個小鎮嗰度咧，好多人突然之間咧夢見到Nicolas Cage 咁樣，令到佢成為咗個名人咁樣。但係呢個名人好快咧就變成咗一個夢魘咁樣啊！咁我覺得如果由呢個導演佢去寫劇本，寫一個愛情劇本，都應該唔會即係 romantic 啊或者喜劇得去邊度噶啦。咁我覺得佢今次相對之前嗰啲古仔咧，可能佢冇咁多怪，佢冇一個所謂啲超現實嘅怪嘢，但係佢係將呢個部分咧擺咗落去一個人嘅念頭嗰度，就係原來一個女仔，可能你望落去覺得好靚好文青，睇本書啊喺 coffee shop 嗰度，原來喺佢成長過程裏邊，因為好多原因啦，佢曾經原來有過一啲咁恐怖嘅一啲念頭，而你亦都估唔到另一個男仔，佢明明好愛佢嘅，一開始嘅時候已經講到點樣要努力去追佢，結果追到啦，跟住就係因為咁樣知道咗之後咧，佢開始陷入咗一個完全其實佢係自己嚇自己嘅一個焦慮嘅情況嗰度，焦慮到甚至喺 office 嗰度咧會諗到一啲即係突然間會有奇怪嘅慾念出現咁樣，想即刻解決咁樣嘅。雖然佢冇咁，其實頭先我都好認同你所講啊。如果佢呢個 couple 再發展落去，即使佢哋冇問題嘅話咧，可能個女方都可以同翻Robert Pattinson 講，唔係，你曾經因為咁樣你好驚一啲嘢，對我嘅唔信任或者對我嘅懷疑，跟住令到你突然間產生咗一啲奇怪嘅一啲性慾咁樣，而你仲實行咗少少嘢。其實你個人你仲恐怖過我，我嗰時我諗啫嘛，齋諗噶咋，我冇做過任何嘢，而你係真係有做過啲。其實我覺得呢個古仔其實再發展落去嘅話咧，所以呢套只能夠係一套電影，係要有緣嘅。如果你拍咗一個電視劇嘅話咧，再拍埋落去跟住一啲咧，其實佢哋一定係會再產生呢啲咁嘅情況出嚟。同埋因為咧，佢哋呢段婚姻關係咧，其實唔止兩個人。其實最初男主角點解介懷或者咁焦慮，除咗佢自己驚之外，係因為咧嗰餐飯仲有伴郎同埋伴娘一齊，而最大反應其實係個伴娘吓，跟住個伴娘咧，佢哋都呢套戲咧好，我覺得係一路好好嘅戲，教同一啲即係準備結婚嘅人講，即係好啱佢哋睇，但係你唔好一齊去睇，分開去睇好啲，千祈唔好一齊去睇。佢話到俾你知咧，原來你揀呢個伴郎伴娘嘅重要性。如果你好似戲裏邊揀咗呢一位伴娘咧，嗱，其實佢冇問題噶，因為佢有佢嘅原因，點解佢咁介意個新娘曾經有個呢個念頭喺度？但係因為呢個伴娘咧，佢基本上喺度 keep 住咧，搞好多啲破壞啊，或者喺個婚宴度突然間好似煞有介事想講一番 speech， 好似令到啲人咧諗起一啲奇怪嘅一啲念頭，令到即係好似即係若有所指咁樣。但係佢最後尾又冇嘅，其實咁呢個伴娘你發覺原來咧，喺你身邊存在嘅話咧，係絕對足以影響咗一個咧本來可以正正常常搞埋落去嘅一婚宴，但係因為佢喺度咧，就令到成個婚宴咧充滿咗好多波瀾，好多一啲暗湧，所以咧大家真係準備搞婚禮嘅話咧，真係要好慎重選擇你嘅伴郎伴娘同埋你嘅姊妹團啊、兄弟團啊嗰啲嘢。呢套戲其實真係睇完之後，佢會令到我真係會覺得咧結婚呢樣嘢真係。如果可以唔結，就不如唔好結啦，因為原來真係一件好麻煩嘅事，真係令到人。我睇完之後真係恐怖片嚟㗎呢套，我覺得真係啊，所以我好佩服啊方俊傑，你結婚可以成功結婚係啊，真係，唉，唔係結婚本身就唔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嚟嘅，但係你一去到要搞婚禮咧，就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因為你要 fulfill 咧，除咗係即係。兩個即係一對新人之外，其實更重要 fulfill 嘅對象絕對唔係呢對新人，即係一定唔係呢對新人嘅，一定係即係其他啲親朋戚友啊、上司啊、同事啊嚇，尤其是去到今時今日啦嚇，即係你問我覺得其實香港都好適合拍一套戲劇性婚禮㗎啦，即係唔係話好似之前啊余香凝嗰套雙喜嗰種嚇，即係嗰種探討即係唔同家庭背景嗰啲咁嚴肅嘅
戲劇性婚禮啊，就咁好簡單，即係搞婚禮你要講人情，即係收人情呢樣嘢，已經足夠拍一套電影啦。睇咁多而家嗰啲咁樣嘅鋪嘅貼文係嘛？係，淨係呢樣嘢啫。哇！我哋以前就係睇呢個賭俠1999啊，應該係係啊，定係係嘛？即係你攝報紙，你攝報紙落去，我先至要走嚟打你啊，走嚟問責啫，係離譜到你攝報紙喎。講緊唔係你只要唔係攝報紙，係你攝一兩張銀紙，其實都收貨嘅，即係唔會太過要求得太高。而家講緊嘅係，即係如果譬如我去酒店度搞婚禮。你攝報紙我當然打你啦，係咯。你攝一張金牛啊，你攝一張金牛都要鬧，都唔得㗎，係啦，都要鬧。可能要直頭要開一個價位出嚟，就係話，喂嗱，我啊計過除開咧呢一餐飯咧個成本價咧就1800到啦。咁啊你啊入場費就冇理由淨係俾成本價㗎嘛，所以啊最低消費都2200啦。咁啊加埋我同你嘅友情，咁啊齊頭不如3000啦。咁啊先至收貨，先至唔公審你喎。即係而家係去到咁樣嘅狀態㗎嘛，就由一門生意咁樣去看待。咁所以我覺得都合理嘅。你睇完戲劇性婚禮之後，你發現哦，原來假場婚禮真係咁高風險，咁多難關要去破解。你如果冇翻啲收益，你又好難說服到對新人去咁樣做，去提供咁多娛樂俾啲賓客，係咪？咁所以收翻一個即係有利可圖嘅價位咧，都係一個合理。咁但係我就覺得不如算啦，以後你哋搞任何婚禮唔好 assume 什麼咩人情公價諸如此類啦，直頭係當好似搞一場演唱會咁樣。嗱，坐近啲主家席嘅就收一個 VIP 價，就3000。握手嘅可以，少少，握手係啦，坐後少少，坐山頂嘅就2400咁樣咁上下。總之明碼實價，搞好佢當一個娛樂事業咁樣去看待，咁樣就反而可能係令到搞婚禮呢件事變得容易啲啊，反而即係實淨啲啊，因為你唔需要再假設件事係好有什麼神聖啊有什麼即係好莊嚴，冇全部攤晒出嚟係計數嘅啫。咁反而個戲劇性婚禮嗰件事會發生嘅情況可能會減少，我諗可能減少50% 以上嘅機率㗎嚇，絕對有幫助，值得大家即係準新人去參考一下。